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Anna Wong，今日帶大家嚟到 YOHO Town 睇一個2房嘅單位。呢度係單位嘅大門口，一入嚟呢邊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鞋櫃，呢一邊呢，就係個廚房。咁我哋入去客飯廳嗰邊睇睇啦。呢度客飯廳呢，分明嘅，有個對流窗，好寬敞。咁我哋行出去露台嗰邊睇一睇。露台呢邊呢，係可以望到呢 YOHO Midtown 泳池景啦，望到好遼闊嘅山景。咁我哋去睡房區嗰邊睇一睇啦。呢度係第一間睡房，入去主人房睇一睇。左手邊有一大排嘅衣櫃，儲物空間好足夠，房間好寬敞，雙人床一定會擺到啦。跟住我哋去洗手間嗰邊睇一睇啦。洗手間呢一度呢，係一個名廁嚟嘅，設計師呢就將佢呢做咗塊好靚嘅玻璃去遮住佢，係屬於一個浴缸嘅單位。咁呢個廳非常之寬闊㗎，希望大家都好鍾意呢個單位啦。再見。